華人文化喺教會裏邊點樣影響我哋嘅信仰呢個價值觀咧？背後就係我哋要敬畏耶和華、敬畏神，即係 reverence 或者非常尊重。但係現代嘅西方人係着重真誠，呢個叫 authenticity 真誠。咁所以即使一個人佢哋會覺得，即使一個人如果我係喺口頭上講嘅詞語，所有都係正確，都係合乎聖經，但係好似有少少假或者虛偽，或者好似唔係來自心裏邊嘅真實説話，即係唔係你講啊，咁所以覺得咦唔啱喎，it's fake，好假咯，咁所以西方嘅信徒特別係年輕青少年嗰班咧，佢哋係着重 am I real？Hello， 大家好，咁又歡迎再嚟多一個 episode 啦，呢個 podcast。咁我哋今日嘅話題係咩呢？今日就係想講關於呢度華人教會嘅中英堂點解會有時會有衝突啊？係咪咁樣形容呢？點解話係衝突呢？思考呢個話題，睇下係邊一代嘅人嚟思考。已經顯示到嗰兩個價值觀嘅差別，因為華人教會可能第一代first generation 嘅uncle auntie 可能唔肯承認係有衝突。我啱啱就係去到教會講道，就係同佢哋傾咧，咁我就強調話其實真係EMCM 中文堂英文堂之間真係有衝突。佢話冇，唔係衝突，係溝通可以改善啫咁樣，即係佢咁樣，即係佢個角度。但不過如果係同英文堂或者係喺即係好似我哋咁加拿大長大或者出生嘅即係弟兄姊妹咧，可能會覺得點解咁係衝突就衝突啦？因為做即係無論你係咪叫佢做衝突，但係即係互相之間係有唔開心嘅。咪就係咁咯。咁所以如果係比較西化嘅思維，可能會覺得如果係唔開心就直接講啦。但係可能華人覺得即係要 save face，可以落台。咁如果唔開心都唔好咁樣咁白出嚟，唔好攞咁白啊，講得咁白咁直啦。咁我諗可以首先講下呢個衝突係即係感受到呢個嘅衝突係點解會發生啦。咁係啦，咁就有中國人啦，就移民咗落嚟加拿大啦。咁當時喺香港97嘅，咁做即係80年代90年代嗰陣時，咁就好需要好多人都想揾第二個國家去做一個家庭嘅。咁就有好多人可能去咗我哋呢邊度加拿大啊，又會去美國，又會去英國咁樣，或者澳洲咁樣。咁嚟咗加拿大嘅就咁當然佢哋喺香港返開教會嘅，喺呢度就仍然會可能繼續返教會啦。咁呢度就有新嘅華人教會有可能有好多 church plant 嘅 movement 咁樣。咁當時咧就好多呢啲華人教會咧就係只係得一代嘅中國人嘅啫，一代嘅香港人。咁所以佢哋崇拜佢哋所有嘅崇拜次序即係佢哋同神嘅關係都好似係即係嗰個模式係好似香港教會就係之前點樣祈禱就帶翻嚟過去點樣崇拜咁但係咁佢哋成個教會都係好 Chinese 嘅，好中國化嘅。咁但係好得意咧，就係佢有下一代嘅仔女咧，佢哋喺加拿大長大。咁佢哋嘅文化咧就變咗係好 mix 嘅，有時可以係非常之西化咗，西化咗當係西化咗咁好明顯嘅，即係舉個例子啦，即係就算佢哋嘅語言嘅都有分別嘅，因為中文咧佢哋主要崇拜都係想用中文去做崇拜啦。咁但係英文佢哋喺呢度長大嘅，佢哋中文又學得唔好冇咁好，咁所以佢哋主要嘅表達方式都係用英文嘅，咁所以就變咗佢哋自己嘅崇拜都係英文。咁當然呢度唔單止係佢哋嘅語言啦。但係佢哋諗法文化佢哋學習點樣去崇拜神，都係同中文係上一代嘅係有好多唔同咁樣。係咯，就係正唔正確咧？係咯，係就咁。其實好多細節都可以討論嘅。咁係咯，如果譬如講緊我哋喺教會裏邊查經嗰方面，
講翻神嘅話語嘅教導，我哋嘅神學，我哋嘅禱告嘅詞語啊。咁如果係華人中文堂嗰邊嗰個整個 form 係比較正式 formal 啲嘅。咁如果係西化啲，咁當然以前喺即係教會歷史，西方教會係都曾經係有比較正式嘅即係向神嘅崇拜啊、講教導啊、禱告啊。但係而家比較現代化嘅西人教會就好比較 casual 啲啦。例如有啲最 casual 可能令到某些嘅華人嘅弟兄姊妹覺得，咦，好似好驚訝。例如佢話直接同Hey God，Hey Jesus，即係好 casual 啦，好似講到咁 Hey 啊，你同你阿爸會唔會話 Hey 啊，或者即係咁樣，好似唔尊重神，但係不過即係呢個就顯示到另外背後嗰個文化裏邊嘅價值觀，即係話華人文化喺教會裏邊點樣影響我哋嘅信仰呢個價值觀咧？背後就係我哋要敬畏耶和華、敬畏神，即係 reverence 或者非常尊重。但係現代嘅西方人係着重真誠，呢個叫 authenticity 真誠。咁所以即使一個人佢哋會覺得，即使一個人如果我係喺口頭上講嘅詞語，所有都係正確，都係合乎聖經，但係好似有少少假或者虛偽。或者好似唔係來自心裏邊嘅真實説話，即係你唔係你講啊，咁所以覺得咦唔啱喎，it's fake，好假咯。咁所以西方嘅信徒特別係年輕青少年嗰班咧，佢哋係着重 am I real？咁所以如果佢哋喺日常生活同其他啲人都話 Hey what's up？Hey how are you？好 casual 係咪？或者有時而家即係有啲公司裏邊咧，佢都嗰啲經理啊、上司啊都會情願你稱佢為佢嘅 first name，即係直接講 James，唔會話 Pastor James 或者 Mr James 或者 Mr 邊個 Mr Wong，咁即係好 casual。咁所以如果喺日常生活佢都係咁樣用呢個模式嚟交流。咁佢同神咪就一樣咯。咁呢樣嘢其實係呢個真誠係好嘅，係好事嚟嘅。咁所以呢方面即係可能大家聽起嚟好似覺得係咪㗎？係咪好似都冇敬畏神，好似 lose 咗個 respect？但其實唔係。我想解釋咧，就係話即係比較用正面嘅角度嚟睇下兩方面文化嘅差別，我覺得係比較一個好啲嘅方法啦，即係嚟解釋同埋理解下咯。我都記得我以前返嘅中文教會咁就即係佢個 dynamic 咧，其實就係中文就係即係好多我哋嘅父母都係中文，但係我哋仔女全部都係英文嘅，都係英文部嘅。咁就英文就有自己崇拜嘅。咁我哋英文就可能話我哋想唱敬拜神嘅歌嗰陣時候，我哋想啲燈可以熄翻少少，因為俾自己有 privacy 有空間。即係如果我傷心啊，我想同神祈禱，我又唔想好似俾大家一齊睇咁樣，咁所以我想自己熄燈，所以我唔使諗有其他人喺度，咁就自己可以單對單咁樣同神去傾偈，去同佢去崇拜，去敬拜佢。咁但係中文部就話唔得啊，一定要開燈啊！點解熄燈好似黑掹掹咁樣有冇好睇咧？咁樣。跟住好多年輕嘅都當時啦，即係呢度都係講緊20年前啦。咁我哋好多人都中意着一係着短褲、牛仔褲啊，或者牛仔褲咁樣。但係佢哋又話呢啲可以太 casual，又唔可以着嚇。咁係呢啲分別。咁但係呢啲又係咯，呢個咪就係牽涉到其中嘅衝突嘅呢個 point 咯，就係嗰個崇拜或者喺教會事工裏邊嘅模式，上一代願唔願意放手喺啲唔係咁重要或者唔係即係核心教義啊嗰啲 central doctrine 嗰方面，唔係嗰方面，梗係唔好即係唔可以調解啦，係咪？但係其他嗰啲模式可唔可以有啲彈性同埋放手俾年輕嗰一代，特別係英文堂可以自己做呢啲選擇？你睇嗰幾樣嘢啦，咁仲又包括其他，譬如以前咧就係環教嘅禁止打鼓啊。
no drums 係咪？或者 bass guitar 啊嗰啲咧，譬如嗰啲即係比較好似 rock and roll 類型嗰啲中文特別中意齋鋼琴嘅。係咯，鋼琴咯，係咯，咁所以係咯，即係呢啲模式嗰方面，譬如你另外就係譬如有啲英文堂佢哋可能想要一個叫做外展 outreach 嘅事工，個模式可能有少少特別。咁而家嘅華人教會英文堂嗰邊好多時有個叫做 coffee house，咁即係請啲未信嘅朋友嚟即係 join 喺，即係唔會喺大堂裏邊，即係唔係好似一個崇拜嘅模式，但係譬如喺個食堂裏邊啊，好 casual，好似一個咖啡室裏邊啊，咁跟住咧有個人咧就唱下啲唔係一定係基督教嘅詩歌，有啲係詩歌，但係有啲可能係現代嘅嗰啲歌曲啊成，咁有個人做少少嘅分享，有人做啲比較藝術性嘅嗰啲表演啊又成，跟住之後咧就有一段時間可以喺座位裏邊同6至8個人傾談福音，即係呢啲方式咧，呢啲模式嗰方面咧，其實即係啲年輕人係想用啲 creativity 係好創意地嚟做呢啲事工，但係過往我知道嘅或者我聽過嘅或者我讀過嘅呢啲 case 咧，就係有衝突，就係由於呢個原因，因為好多時可能係唔 comfortable， 係唔習慣或者覺得甚至係觸犯咗嗰個敬畏嘅價值。咁所以咧就覺得唔可以咁樣做，你唔應該咁樣做，咁樣做咧係唔會敬畏神嘅。但其實唔係，佢哋想要嘅就係個價值觀係有少少唔同，同埋佢知道佢哋未信嘅朋友係點可以帶到佢哋入嚟教會。可能佢啲未信嘅朋友，佢哋嘅背景好唔同，唔係好似譬如香港人咁樣，即係可能因為香港人即係大致嚟講係都係算係有帶着正面嘅態度嚟睇基督教嘅，但係西方教會已經唔係，呢個歷史唔想長講啦，因為由於時間嘅緣故，同埋呢個即係比較離題啊。但係咧，總之佢哋知道有啲非信徒，佢哋唔願意參加崇拜，但係喺啲比較啲非正式嘅場合裏邊咧，佢就願意。咁但係要俾個空間啲年青人去選擇。其實年青人已經唔係咁年青啦，因為啱啱講咗移民過嚟好似我家庭咁樣，都係90年代初移民嚟，我都喺度20幾年啦已經。咪就係咯，咁所以你諗下啦，80年代、90年代有2000，咁嗰啲年青人已經最細嘅都係已經20幾歲，最大已經40，差唔多50啦，50幾歲，咁已經唔係年輕，你明唔明啊？咁所以係咯，點樣可以即係俾個空間英文堂佢哋可以發揮自己？按着神嘅旨意點樣可以實行呢個大使命咧？就係咁，係。咁我都想講翻再broader，即係再講翻大體啲。咁其實講到中國文化同埋西方嘅文化，即係華人文化啦。華人文化其實有咩即係好講到教會裏邊嘅唔開心其實佢係牽涉邊啲價值觀係唔同嘅咧？另外一個價值觀就係我哋華人當然係好着重傳統啦。咁所以傳統度咧，其實我覺得有趣嘅一點就係，因為我阿爸依然而家住喺香港，咁我當然會去即係有時間嗰陣時就會翻香港探佢啦。咁嗰陣時翻香港嗰陣時，咁都會參加嗰邊嘅教會。我覺得有趣嘅就係咧而家好多嘅香港嘅教會咧我唔應該講好多，但我參加嗰幾間咧，我發覺仲比呢度好多嘅加拿大華人教會仲現代化。仲現代化。即係換句話講，就係話頭先啱啱你 Toby 頭先講話，好似80年代、90年代移民過嚟，帶咗嗰個模式，但好似冇 update。係啊，冇 update。冇 update 都係30、40年之前嘅 time freeze 咗。time freeze 咗係一段時間。咁即係嗰個譬如崇拜嘅次序啊，即係一定要讀幾篇經文，同埋比較好正式咁樣做。但係而家已經有啲教會比較好 modernize， 同埋佢哋選嘅詩歌都好 modernize， 即係讚美之泉啊嗰啲歌咧，即係願意唔單止係唱粵語歌，但係又唱埋普通話歌啊，有時即係我知道啲華人教會係有咁樣做，但係有啲係冇咁樣做，或者覺得唔可以咁樣轉變。咁但係西方教會咧係比較 modernize， 係着重未來同埋點樣發展。咁所以有好有唔好，但係好個方面就係頭先講翻點可以 outreach 到周圍未信嘅朋友咯，係咯。
講翻reverence 啦，咁因為我諗翻起做聖經嗰句就係fear of the Lord，咁中文 fear of the Lord 敬畏耶和華咯，就係敬畏耶和華。敬畏耶和華，但係敬畏背後嗰個意思，我覺得係更接近聖經嘅意思咯。但係因為我哋即係而家英文好少用，因為敬畏係畏懼嘅畏。係係啦，就已經包含括咗嗰個 fear，包含嗰個 fear，咁所以係咯，即係係咯，咁所以呢個唔單止係一個詞語嗰個概念，係嗰個價值觀啊。咁所以華人信徒帶嚟喺教會裏邊崇拜講嗰時，真係有一個敬畏嘅心。但係當然西方可能某啲嘅信徒嘅弱點就係唔夠敬畏，係的確係唔夠敬畏，以至到可能因為。係啦，即係唔想扯得太遠，但係喺心理上，如果係越多有啲因素可以引導我哋係遵守神嘅話語，咁當然我哋會更多方面會遵守神嘅話語。但係西方嘅文化嘅信徒可能少咗幾個因素咧，之後咧就可能話就 pick and choose，或者選擇性嚟讀經或者遵守經文嗰啲教導，咁當然唔係咁好啦，係咪？咁大家知道呢個係問題嚟嘅，係啊。因為以我所理解咧，就係中文嘅文化，即係好有authority， authority， 因為權威權力咯，同埋有唔同層次嘅權。係咯，呢個即係比較 hierarchical， 係呢個有階級嘅分別咯。咁所以係咯，即係啱啱令我想起另外嘅文化點樣喺教會裏邊顯示出嚟咧，就係譬如喺華人教會。人哋稱我一定係黃傳道啊，即係加用姓名嘅姓，咁又加埋個 title。但係不過喺西人教會有啲會叫我個 name， 即係 James 啦，唔係 Wong 喎，唔係即係我個 last name， 叫我 James， 即係 Pastor James， 或者甚至就直接叫我 James。即使佢哋嘅年紀係比我細，佢都會叫我 James。咁當然咁係咯，咁呢個都即係好輕微嘅嘢。好微小嘅嘢都可能會令到比較傳統啲嘅弟兄姊妹 uncle auntie 覺得好似唔開心咯，好似冇被尊重咁。係啊，但不過但係西方人，我諗頭先提個例子就係喺個 workplace 喺工作場合裏邊，真係越嚟越有呢個好 casual 嘅交流。啲經理真係會想佢啲人工。你啲下屬，你咁叫我 James 算啦咁樣，即係佢真係有呢個文化，咁所以唔係一定係佢哋唔係一定係啲年輕人唔係一定帶嚟一個唔尊重嘅態度，但係佢哋帶嚟佢嘅真誠嘅態度。因為當我用即係如果我唔係叫你做，我一叫你做牧師咧，我喺心裏邊就係變咗加咗一段距離，就好似冇咁親咁樣。因為牧師係一個我唔會即係講好多真實説話嘅。咁我覺得呢個就係顯示到華人嗰個價值觀最基本真係要有呢個距離，同埋太近係唔啱，太近係唔尊重。咁所以你講得係啱，但係西方覺得係呢方面，如果拉近嘅關係係一個好事嚟。拉近係好啊，因為我就係會諗，即係拉近嘅原因係我想認識你，我想你認識我，我想向你學，就算我想向你學習多啲，我都係想要拉近先。咁呢個咪可以，即係呢個可能唔係太，即係對於頭先初初講緊嗰個衝突係都係有關，但係比較一個中性或者正面方面嚟睇咧，即係話華人或者中文堂文化嘅人可能唔係太了解呢一點，佢即係捉唔到啊，掌握唔到呢一個喺度西化嘅年輕人呢個價值觀，以至到不能拉近呢個關係，以至到不能可以好比較陪伴佢哋嚟影響佢哋走向神嘅道路上，即係做唔到呢一點，即係都係個距離太遠。畢竟都係uncle auntie，唔係朋友，做唔到個朋友嗰一點。咁所以喺家庭裏邊做唔到啦，係咪？咁咩華人家庭會爸爸同埋成年咗嘅仔真係做朋友一齊做 friends 啊，好少。但係西人教會、西人嘅家庭有，西人教會又有。咁所以嗰邊嗰個導師同埋嗰個所謂學生嗰個關係咧係拉近。點解我哋西方嘅文化會我覺得我哋有困難去學
呢個概念就係 Fear of the Lord。係啊，咁因為即係按着西方近代歷史啊，特別係而家，首先咧，如果嗰個價值觀裏邊唔係太着重傳統，咁當然越嚟越少嘅現代人會研究歷史，咁唔會讓歷史裏邊影響你。因為以前譬如西方都係有即係 king， 而家加拿大都有個即係 representative king 係咪？但不過對於平常生活，我哋唔會諗起話呢個 king 我係咪要敬畏佢啊？都同佢冇關係，好即係咁樣脫離日常生活嘅。咁所以但係華人，我哋近代歷史，香港人也好，其他嘅華人也好，我哋知道 for better or for worse 嗰個歷史裏邊，特別係政治歷史裏邊，會影響我哋，真係要喂你要尊重呢一個頭，你唔好即係你唔好得罪佢，唔係即係咁樣有呢個歷史裏邊影響到我哋咯。咁所以點樣可以讓西化嘅年青人學到呢一個敬畏耶和華呢一個心態，都係難嘅。我哋真係難，但不過如果係用一個華人嘅價值觀嚟壓迫佢哋咁樣學，話你點解你唔敬畏耶和華？你穿着應該要正式啲啊！咁即係你講嗰啲，即係點樣？即係返教會要着咩衫啊？又剩啊，樂器係點樣用啊？即係嗰個唔係一個有效嘅方式咯，反而會產生更多嘅衝突。咁有效方式係點咧？就係頭先啱啱講返，反而去用返按着西方人嘅價值觀拉近關係，俾年輕人空間，同埋做年輕人嘅榜樣。榜樣係包括分享自己嘅經歷，長處又好，弱點又好，特別係弱點。呢個弱點真係好，即係捉到年輕人嘅心，因為佢覺得哇，你都係好似我咁啫，係咪？你都係人嚟，你唔係一個聖人，係咪？唔係我哋冇聖人，冇太屬靈嘅人嘅，係咪？我哋都係軟弱嘅人，係需要上帝嘅恩典，需要慢慢改善嘅。咁所以佢聽到你啲sharing 你啲分享嗰陣時，佢自己會思考。反而如果你俾佢空間，俾一段時間佢自己發揮，自己做決定，反而會覺得，咦，佢最終唔係 exactly 聽從你嘅建議，但係都係做喎，即係按照你嘅分享嚟咁樣做喎。咁即係咁呢個咪門徒訓練咁呢個方式咯，因為就係門訓咯。但係都係完全贊同啦，即係贊成啦。咁講翻英文嗰邊都可以去學翻點樣去有尊敬呢個心，因為尊敬耶和華呢個真係聖經係教一種態度嘅，係西方係好似因為自己嘅文化，所以係有困難去學呢個態度嘅。咁我覺得如果可以真係學到點樣去尊敬耶和華。原來有神係佢係高過我哋嘅，咁我哋都可以可能同樣我哋對上一代嘅關係都可以幫到。咁具體嚟講，咁我哋希望同埋即係喺禱告裏邊都係希望西化嘅嗰一代年輕人嗰一代可以學到啦。咁具體嚟講，我覺得即係因為我曾經喺兩個華人教會侍奉過，咁我都係會勸勉年青人話要體諒上一代，同埋佢哋嘅為教會同埋為你哋，唔單止係父母，但係講緊啲 uncle auntie 為教會嘅年青人嘅犧牲啊、付出啊，要體諒呢方面，同埋唔好即係淨係覺得。你成日都好似即係唔俾我空間啊，壓迫我啊，俾我 pressure 啊，勉強我咁樣。其實唔係，佢背後有啲價值觀係令到即係教會有即係 stability 有穩定。其中一個我成日都提咧就係好少華人教會喺經濟上、財務上有問題。咁呢個大家都知，我哋華人都係即係儲錢啊，係咪？唔好亂嘥錢係咪先？咁呢方面即係都係牽涉到其他嘅話題。但係而家講緊正面咧，就係咧 it's a good thing。即係可以供完嗰個教會個建築物，冇咗呢個經濟上嘅即係壓力，係好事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年青人應該係欣賞呢一點，同埋應該係為呢一點感恩咯。因為之前上一代咧初移民過嚟嘅時候，我哋真係全部真係好細嘅。我哋有啲係好多都係喺加拿大出世，喺度長大，所以由0歲去到13歲，咁好多
唔單止係有呢個文化嘅分別啦，但係其實細嗰一代仲有一段時間係唔明係未認識到點樣做一個大人喺社會上邊即係可能經濟嘅需要啊，即係錢即係點樣去做去到 budget 啊，所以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分辨嚟嘅。咁但係呢啲初頭就都我覺得佢都會令到有呢啲 conflict 啦。咁但係而家但係已經再過多10幾年啦，呢啲好多都唔可以話係小朋友啦，啲兒女都全部長大成人，咁又喺社會裏邊有工作，有啲又做醫生，又做 engineer 咁樣，又做律師咁樣，所以其實如果我哋比較而家就真係可以見到啲分別啦，就係同西化嘅大人同埋中化嘅大人，咁就真係見到其實都仍然係有好多 cultural difference。係啊，咁呢個譬如講再具體啲咧，就係由於啲 uncle auntie 見到年輕嗰一代慢慢長大，甚至係即係幫佢見過佢著尿片啊成，咁所以呢個當然喺人嘅角度、心理嘅角度嚟講，我哋能了解點解佢哋成長咗之後都好似當佢哋係細蚊仔咁樣，即使佢哋係20幾歲、30幾歲、40幾歲，但係我覺得呢方面如果講翻具體啲關於教會事工嘅預算嗰個 budget 裏邊，我都記得幾次喺 AGM，即係每年嗰個會員會議裏邊，兩代中文事工、英文事工裏邊嘅弟兄姊妹，真係有呢個價值觀嘅差別。講翻 upgrade 嗰個嗰啲 AV 啊，audio visual，譬如嗰啲喇叭啊嗰啲咧，其實由於疫情咧，我覺得不少嘅華人教會最終都願意 upgrade 佢所有嗰啲equipment 啊成，因為即係逼不得已，因為有一段時間喺 BC 省係不容許實體聚會嘅。但不過我覺得呢方面其實，但係不過好唔肯啦，係咪？好勉強咁樣話，同埋勉強係咪因為貴定係太貴啊？係好貴，因為你要使成1萬2萬蚊咁，即係太貴咯。但係同一個即係西方嘅角度嚟睇，覺得唔係喎，呢啲喇叭啊、microphone 啊，所有咧，同埋譬如要直播嗰部電腦咧，係有呢個需求，因為唔係長期嚟講咧，係會即係有啲即係出問題啊，錄音唔到啊，即係好煩嘅事情。咁所以喺一個比較西方嘅價值觀係覺得啲 equipment 係值得我哋投資。但係頭先講咗啦，華人嘅價值，我哋中意儲錢，呢個係一個好嘅價值，但係即係喺裏邊可能係會有個衝突。但係如果譬如喺嗰個 board 裏邊，譬如委員會、執事會、長老會裏邊，如果大多數都係中文堂嘅，佢哋可能會覺得哎呀唔得啦，按照我哋嘅睇法，冇呢度冇你話事，但我哋話事，咁令到啲年輕人佢哋會覺得，係點解你唔會聽我哋個 voice？點解你唔會聽我哋嘅意見？我哋意見係首先來自我哋想為咗教會着想。第二，我覺得係有效。咁逐漸咧，有啲年輕人咧係為咗呢啲比較輕微，但係好多次咁樣發生嘅，你話衝突係好，或者覺得即係觀念唔一致又好，總唔知佢哋覺得佢哋嘅意見好似俾人懶待咁咯，即係唔俾人 notice，唔理佢哋，咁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哎呀，咁既然我喺度好似唔可以即係發揮我嘅恩賜啊，或者喺度可以為教會貢獻，咁咪沉默離開咯，沉默流失咯，叫 silent exodus 咯。咁就都啱啱開始講咗㗎啦，關於即係下一個 downstream 係有咩影響咧？係咯。咁就想翻俾一段時間去 explore 呢一點嘅下一步係點樣有咩影響咧？咁我哋喺加拿大，特別我哋溫哥華呢個城市裏邊，又見到有咩trend？呢最近嘅5至10年比較特殊咯，當然係因為疫情啦。咁因為疫情，我哋知道喺北美嘅教會，每個地方教會平均失去咗1/3嘅人數，
跟住去失去咗，即係離開咗，唔翻教會，即係唔會翻實體教會啦。咁當然之後疫情過去咗之後，咁每年都去即係啲人會翻嚟啊，或者翻嚟嘅意思唔係一定翻嚟你自己本身嘅教會，去翻教會啦咁樣講。咁所以由於呢一個外在嘅事情係影響到即係整個世界同埋整個世界唔同嘅教會，咁當然係影響華人教會。但係華人教會有一個叫做即係disadvantage，就係因為有個文化差別。咁所以有啲喺華人教會長大嘅，可能最終離開咗一個華人教會之後，由於頭先講翻嘅不滿之處，或者有衝突嘅經歷，寧願佢哋唔會完全離開教會，呢個好事。但係可能會選擇去西人教會。因為疫情已經離開咗啦，咁你翻教會嘅時候，不如揀第二間啦。不如揀第二間啦，同埋呢個都會牽涉到其他可能華人教會裏邊嘅做法或者事工或者文化唔係太適合或者唔係太滿足到佢個人屬靈嘅需求，包括佢哋教導嘅方面啊，頭先講做喺事工裏邊或者傳福音裏邊嗰個有冇空間可以發揮自由啊，或者佢哋生咗仔女啊嗰方面覺得點解個 children's program 可能冇乜效，或者點解教會嗰啲資源唔係分配俾即係young families 裏邊嗰方面咧，即係佢冇覺得唔 feel supported，咁所以以至到佢考慮咁多因素之後，就選擇去西人教會，已經唔再翻華人教會，咁所以都係有呢個傾向嘅，係啊。始終咁中文教會應該點做咧？有好多如果係細路仔離開嘅，咁如果佢哋再即係望前去再望多5年或者10年，咁佢哋其實有咩 possibility 啊？我首先講翻初嗰2批移民嚟嘅即係華人，跟住已經過咗好多年啦，咁所以佢哋仔女已經即係我哋嘅年齡或者比我哋年紀仲大添，咁都係有不少嘅比較悲哀嘅即係後果嘅，例如佢哋真係完全離開教會啦，即係教會一啲都唔會翻，唔單止係疫情嗰陣時，疫情之前已經開始唔翻教會，或者甚至離開信仰，即係基督信仰、福音信仰，咁呢個係一個悲哀嘅事情。咁我喺呢度我想即係鼓勵同埋勸勉弟兄姊妹就唔會灰心啦。咁當然不足咁向神祈禱。如果你覺得自己係做得有虧陷嘅或者缺陷嘅，咁向神認罪悔改，為你嘅仔女不斷咁祈禱，祈求神可以即係還回佢哋啦。咁但不過如果直接即係具體嚟講，其實即係there's not much you can do，因為佢哋已經係成年咗好多年啦。佢哋你都知嘅，佢都唔聽你嘅勸勉，同埋唔聽你嘅建議。咁所以你直接嚟講冇乜你可以做，但係只可以為你祈禱咯。但係如果講翻新一代，因為近5年都係有新一批嘅新移民從香港新移民嚟過嚟加拿大、大溫哥華其他城市等等，多倫多啊等等。咁我哋其實頭先講咗咁多，其實都係值得弟兄姊妹思考同埋反思一下。其實同埋特別係唔單止係反思，係點樣可以避免啲陷阱啊，即係喺啲關係上啲陷阱啊。但係多留意咯，多聆聽咯，多注重你細蚊仔同埋年輕嘅 EM 英文堂佢哋嘅睇法，同埋如果可以嘅話，喺啲比較即係細嘅範圍或者中型嘅範圍，俾你哋空間可以發揮，甚至聽佢嘅意見去咁樣做，甚至我覺得中期長期嚟講，最好嘅異象同埋策劃係應該喺祈禱裏邊，同埋喺事工每年嘅策劃裏邊，係即係 actively 主動去培栽新一代嘅教會裏邊嘅 leaders，組長、團長、敬拜團隊嘅 worship leaders，帶領詩班
某些唔同事工，甚至係即係升佢哋為執事或者長老添。呢個我覺得係最理想咯，係咁樣做。咁樣做，譬如你講緊呢個代表性嘅 leadership，咁譬如我以前教會，我覺得做得好好，同埋我好感謝神。呢個異象已經係喺呢間教會已經30幾年，咁所以即係30幾年前嗰啲而家嘅 uncle auntie 嗰陣時係我哋嘅歲數，嗰陣時佢哋已經有呢個異象，想將來係會交棒俾佢哋嘅仔女，而家真係做得到，甚至喺執事會裏邊一半係英文堂嘅，一半係中文堂嘅，咁所以我都做得好好，做得好好，係啊。最理想嘅係點樣呢？因為一間教會有變做好多教會都變咗有2個唔同嘅 ministry， 咁佢哋應該一齊啊，定應該分開呢？如果想簡潔啲嚟講出我嘅觀點，我覺得係應該係咁樣講嘅。首先幾樣嘢先。第一，喺個華人教會，有啲華人教會係冇英文部嘅，係需要有英文部。因為頭先啱啱講咗咁多嘅因素，語言嘅方面、文化嘅方面，佢哋覺得唔自在，佢哋必須有自己嘅事工、自己嘅崇拜團契、查經班。outreach 嘅事工等等，用英文為主嘅。咁當然我淨係識英文嗰啲朋友咧，佢哋就算學咗少少中文咧，佢哋聽中文嘅崇拜嗰陣時，佢哋話聽唔明，因為大家都知，因為中文講道係比較正式化㗎嘛，係咪？咁所以係好難聽。又唱唔到啊！啲歌又唔識嘅。係咯，又唔明嗰啲歌係咁，所以係咯。首先，如果係冇英文部、冇英文崇拜，係要建立一個英文崇拜。咁當然係要包括一個聘請一位講英文為主嘅傳道人或者牧師啦。咁當然有好多環教會係咁樣做，但我都知道啲環教未咁樣做，或者比較即係 lag behind，即係未成熟啊，嗰時都未成熟。但係佢係有細路仔嘅。咁有細路仔，但係每5至10年都嗰批細蚊仔已經唔係細蚊仔，咁離開咗，因為佢冇需要。呢個係一個好可惜同埋比較 sad 嘅情況嚟嘅。但係我哋想避免呢個趨勢啊嘛。咁首先咧講翻，首先要有英文部、英文堂、英文傳道人啦。第二就係聯合崇拜啦嚇，要翻譯。咁當聯合崇拜有2樣嘢我想講嘅就係第一，要聯合崇拜係。要考慮英文事工嘅弟兄姊妹，我意思就係話，譬如好多時嘅聯合崇拜都去揾主任牧師，當然係講中文㗎啦，講粵語、講廣東話嘅。點解唔揾一個講英文為主講道，翻譯為中文呢？即係咁樣調翻轉，或者帶領詩歌都係中文嘅，但點解唔揾英文部嘅 worship team？去帶領英文詩歌，再加上一位中文堂嘅弟兄或者姊妹，唱一首中文歌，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即係你轉翻嗰個出發點，圍繞即係間中圍繞住英文堂嘅需要，咁樣做，我覺得係好好。第二咧，關於聯合崇拜就係要減少聯合崇拜嘅嗰個 frequency。我覺得每年最多6次已經夠啦，4次都 OK，但係少過4次，得個2次，譬如聖誕節、復活節，可能係太少，就係咁咯。咁所以聯合崇拜其實佢個心係想得到咩咧？個心係我覺得喺好多嘅即係喺從一個中文事工嘅角度嚟睇，係應該係有呢個代表性，係我哋教會係團結嘅。係合一同埋一致嘅，咁其實呢個真係合乎華人嘅文化價值觀，但係唔太合乎西方嘅信徒。點解咁講呢？西方嘅弟兄姊妹，佢西化嘅弟兄姊妹，佢哋係着重人與人個人嘅關係。咁所以咁你可以諗，你話咁應該點樣做呢？先可以滿足兩邊嘅需求。咁頭先滿足第一個需求已經講咗啦，聯合崇拜。第二呢，就係即係繼續做聯合崇拜，但係英文部嗰方面呢，如果聯合崇拜之後咪有個 love feast 嘅，咪有個聚餐嘅。如果聚餐可以比較讓咁當然係需要有啲安排，同埋要預先計劃。如果有啲識講英文嘅中文部弟兄姊妹，同啲英文堂嘅弟兄姊妹坐一座，
有啲有趣同埋有意義嘅話題可以傾談分享又好啦，一齊坐一齊傾。但不過當然，如果我哋唔主動咁樣做咧，好自然佢哋會分翻中文同中文即係坐啦，自己傾翻英文同英文傾翻。但我哋要比較主動啲。咁因為有時語言都令到好難溝通嘅。係啊，咁所以啲細路仔真係唔識中文。佢真係唔識中文。咁另外一方面，有啲中文水平比較高啲嘅，你可以調翻轉嚟擺佢哋放喺一個即係淨係用中文為主嘅台裏邊，一路食飯一路傾談啲有趣嘅話，特別係分享咯，分享以前過往嘅經歷嘅有成咧。我覺得即係對於呢度比較 Canadianized 嘅 youth，佢哋會覺得有意義喎。我真係認識到 uncle auntie，我仲知道原來呢 uncle 有呢個行業嘅，我以前唔知，我原來乜，原來嚟一教已經30幾年，原來係咁啊乜乜。會唔會有啲 auntie uncle 係可能唔會想分享得咁白嘅？有啲可能唔會啦，但係如果就係分享自己經歷，我覺得即係喺個 DNA 裏邊。我覺得上一代都係想 pass on 以前嘅經歷，同埋想下一代向佢哋即係吸取啲經歷㗎。我覺得呢樣係好事嚟嘅。我以前教會都試過請咗一位 uncle 一位 auntie，就 separately 去咗英文部嘅團契裏邊做分享，跟住分享咗20-30分鐘之後，你都好似在場有一次，跟住之後你有個 Q&A 可以問答嘅。呢個節目啦，呢個聚會啦，時間啦，咁呢啲年輕人好喜歡問下，原來你嘅經歷係咁嘅，你呢樣嘅情況你點樣處理啊？乜，即係對佢哋好有價值咯，係咯。同埋其實好多 auntie uncle 其實佢哋英文嘅水平都幾高嘅，我覺得呢樣嘢我都想係即係鼓勵啲聽緊我哋嘅呢個傾談嘅弟兄姊妹，即係。點講咧？唔好低估你自己嘅英文水平，同埋特別可能覺得自己口音啊或者發音咧唔係太準。其實講真話，而家現代嘅即係年輕人咧係唔會即係睇唔起你或者唔尊重你，反而會覺得有翻呢一個溝通嘅渠道。因為講英文佢哋唔識中文，咁即係用中文係溝通唔到嘅，或者溝通得咧係。即係 BB 嘅話題式，即係食咗飯未啊？飲咗茶未？即係咁樣，即係傾唔到咁即係咁詳細嘅。我係咪唔可以傾深啲嘅？傾唔到咁深係啦。但我發覺如果有啲英文部嘅，佢哋中文即係就算有即係可以表達到少少嘅。同 auntie uncle 用翻中文去傾偈咧，其實 auntie uncle 係會覺得好有溫暖嘅。係啊，咁所以咁當然而家我哋嗰個 audience 係用中文為主，我喺我英文嘅視頻都會勸翻啲英文堂嘅young generation 盡量同啲 uncle auntie 用中文傾談咯。咁當然係咁啦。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係咪喺呢度啊？差唔多。有冇其他嘢想最後嘅分享？冇啊，其實咁當然係我哋即係所分享嘅可能唔係咁系統性係點樣做，但係覺得即係講咗好多唔同具體嘅情況裏邊，都係值得思考咯。大家都可能即係諗到或者經歷過曾經過去嘅誤會啊，傾得唔埋啊，或者甚至係衝突。咁如果你有呢個經歷，即係可能唔使就匿名嘅，你可以寫喺即係寫個 comment box 裏邊，係咯，我哋都可以即係回應，下次做 podcast 再回應翻呢啲情況咯，係咯。好啊，咁時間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 Thank you，下一次見，拜拜。